大家好，今集嚟到新加坡啦。平日拍飲食片咧，我都係拍開啲米芝蓮餐廳啊最貴系列。但係今次嚟到新加坡，我決定要嚟試下呢度嘅平價美食，感受下波人嘅飲食文化同埋情懷。認真真係考起我。如果你問我呢度有啲咩高級餐廳，我都答到你。但係講到平價美食就真係喺呢個 moment，我決定要揾 AI 幫手。今集我哋就一齊嚟挑戰，跟住 DeepSeek 慢食新加坡啦。請放心，交給我吧。只需要準備好你的胃，小弟將要帶你吃爆新加坡。成日都話 AI 可以統治地球喎，第一樣嘢先考下你識唔識食。新加坡個魚尾獅咧，魚尾獅去咗邊啊？魚尾獅原來喺呢度。魚尾獅睇完啦，走得。DeepSeek，請推薦附近必吃的當地美食給我吧。Maxwell Food Center 是新加坡最有名的熟食中心，這家福州蠔餅是當地人喜愛的小吃。試下 DeepSeek 介紹嘅蠔餅先，點解個蠔餅咧咁細個嘅？個皮係有啲脆，但係擺咗好耐咯，唔係啱啱炸起嗰種咯。佢裏邊係有蛋啦、蠔同埋肉嘅。呢個味咧，如果佢啱啱炸起，應該係好食嘅。呢個擺得太耐。哇！呢度個個都嗌海南雞飯喎。平時我哋喺香港冇人食嘅，天天海南雞飯喺呢度竟然要排隊。食咗個海南雞，加個海南雞飯、雞腎。啱啱排隊排咗幾耐？係咩？我見好多人喎，全場最多人就係佢呢個檔口。但係平時香港嘅天天海南雞飯我哋唔食嘅。先試一啖佢個雞油飯。個飯 OK，啲飯粒粒分明。因為呢度啲雞嘅藥材料好差，食雞啲冇乜味嘅。我都做得。佢都做得幾滑幾嫩喎。其他嗰啲好乾。而家佢30蚊，呢個海南雞飯有1、2、3、4、5、6、7、8、9、10，有11件雞件喎，好抵食喎。呢個咪雞腎啊，1蚊波子。哎呦唔緊要啦，喺呢啲地方食嘢係咁嘅，證明佢個雞腎真係好滑嫩啊！我成個袋都係啊！哇，真係幾滑幾堅韌。福來城的潮州魚丸也不能錯過，魚丸彈牙，湯頭鮮美，吃完你肯定會回來感謝我的。哦，有個拌麵先，哇，好似幾香喎。但佢個拌麵個麵條好煙韌啊，個味道有少少似我哋香港嗰啲炸醬麵咁咯。加埋啱啱天天海南雞嗰啲辣汁入去先。哇，咁樣加埋都係6蚊波子，即係港幣36蚊喎。完全係新加坡版嘅炸醬麵。哇，個魚蛋湯味道都好真喎。佢個湯底咧係嗰啲鮮魚蛋嘅，同埋啲肉碎嘅味道。竟然咁平，唔係雞粉湯啊！好彈好爽啊！個撈麵實在太好食啦，搞到我狼吞虎咽，仲眼睛條脷。呢間福順咁嘅燒臘麵家都係 DeepSeek 介紹嘅，但係燒味我哋喺香港食得太多啦，所以依家我哋食燒味梗係食發達叉燒啦。記得睇翻我上次呢條片啦。來新加坡不吃肉骨茶等於沒來過。南京街肉骨茶以濃郁的胡椒湯底和軟嫩的排骨聞名。先試一啖湯頭先。湯底咧都幾濃郁，同埋有好多肉骨茶嗰啲藥材味，不過有啲鹹咯。佢哋平時就咁食㗎。配搭飯。油炸鬼擺個肉骨茶入邊，或者我就咁飲咧，好似飲啲滷水汁咁。豬腰好厚切喎，係咪應該咁食㗎？嗱死啦，豬腰未熟會肚痛嘅。睇下裏邊係成個都係粉紅色嘅，緊要飲啖嘢清晒佢菌先。而家再重新嚟一次，試下個豬腰先。雖然而家再食呢個豬腰咧都係爽嘅，但係啱啱有咗陰影之後咧，佢會唔會令到我從此對豬腰失去咗信心咧？在 Maxwell 最後一定要吃一碗老闆豆花做結尾，好似食緊維他奶豆花咁。係咪唔係自己磨豆漿整嘅？通常係啲一包包嘅豆花嗰啲味。最後我覺得大家嚟到呢度記得一定要食天天海南雞飯同埋魚蛋湯加拌麵，記得咧一定要嗌呢個椰青啊！你睇下，我由第一度食到而家最後咧，我個椰青都未飲完。呢個3蚊波子好抵飲啊！呢個。晚餐推薦你來新加坡雅隆區，這裡聚集了許多街頭小吃和地道餐館，絕對讓你體驗到新加坡的多元文化。哇，好多人啊！成條街我諗最多人係呢間。這裡是紅燈區嗎？哦，的商場。哇！個螺唔係唔新鮮，不過個螺咧好似冇乜味咁咯。蠔仔餅個樣望落唔錯喎。哇！個蠔仔餅個蠔好腥啊，同埋好似好油咁啊！嗬。音好正。如果係生嘅先，我哋唔敢食嘅，但係呢個係半生熟嘅，所以可以試下。個聲咧幾鮮味，同埋啲醬都非常好好。簡單㗎，實實呢間店最出名嘅係田雞，所以我哋即刻試下佢個田雞先。哇，個田雞個味幾好。哇，個肉質好鮮嫩啊！睇嚟呢隻田雞嘅運動量好夠啊！呢個粥裏邊都有田雞啊！咦，我啲田雞咧？
好似好結咁嘅呢個粥，哇好結啊，真係甜米漿多啲啊！哇死啦！我喺人哋間鋪頭度講食評會唔會俾人打㗎？最後就咁睇個台面都知道邊樣最好食啦，就係呢個絲冚啦，同埋呢個原隻田雞都好食。呢個咧直頭係大柴來嘅，我到而家都仲未揾到個田雞喺邊咯。佢應該叫明火白粥先啦。不過呢間熟食中心咧，總體嚟講啲服務都幾好啦，跟住每個服務員又好有禮貌啊，同埋咧望落好乾淨啊，同我想象中嘅熟食市場完全唔一樣。啱啱成餐飯食咗80蚊波子，280蚊港幣喎，我覺得有啲貴啊。喂，碟師，你可唔可以唔好咁奢侈咧？下一間嚟到田雞粥對面嘅9項牛河，這裡最有名是什麼？招牌帶汁的嚇？係有汁嘅。咁就要一個細嘅帶汁嘅牛河。不過呢個地方呢，我暫時一個外國人同埋香港人遊客都未見到咯，大部分嘅都係當地嘅新加坡人。睇嚟碟式你冇呃我啊！老闆話呢個濕炒牛河係招牌菜喎，嚟得食宵夜，跟住飲啤酒啦。哇！爽啊！我覺得佢呢個果條好似有啲年糕啊、mochi 嗰啲口感嘅，軟軟糯糯咁咯，唔似我哋香港食嗰啲河粉。個味都幾好，又唔算好鹹。不過我好似唔係好中意食濕炒河啊，我覺得冇乜鑊氣嘅味咯。我覺得嚟熟食中心機會食炸嗰種啦。牛肉就係香港茶餐廳嗰種滑牛片啊，用大量嘅鬆肉粉已經揦到佢成個肉咧好嫩咁樣，但係完全冇肉味啊。不過算啦，熟食中心係咁噶啦。唔通佢俾扇股牛我食咩？試下個田雞先，咁佢係食炸田雞。點解新加坡人咁中意食田雞嘅？哇，呢個好食喎！佢呢個炸到個田雞咧，好似啲炸雞球咁啊，好香啊，好襯啤酒啊！滷水豬手仲大過個拳頭，滷得好腍啊，好好食啊！哇，同埋滷得好入味啊！你係齋食個皮咧，已經食到佢所有嗰啲滷水味同埋藥材嘅味道。但係啱啱咁樣埋單都要差唔多400蚊港幣咯喎！碟師，你剛才介紹的店鋪價錢太貴了，即使你是機械人也要懂得貼地，不能這麼奢侈。抱歉是我大意了，但新加坡的物價本來也比較高。哎呀，你個碟師仲識得駁嘴！經過今次18個鐘跟住碟師步走新加坡之後，我而家人又嚟到機場啦。今時今日科技真係發達 ，AI 對我哋生活嚟講咧，真係非常之方便。不過機械人始終係機械人，雖然佢可以喺短時間內快速咁樣分析大量數據啦，但始終佢都係冇真實情感，係俾唔到啲真實嘅評價大家嘅。所以大家如果想睇世界各地嘅美食，又想知道一啲真實嘅食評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like 埋呢條片先好走啊！拜拜。今次嘅旅程最佳嘅美食熱點竟然係新加坡航空嘅 Club Lounge。好啦，拜拜。